Morning guys，今日我哋終於拎咗個沙灘紙，我哋會落去攤，但唔知會唔會熱到中暑。我哋而家到達竹富島啦，我哋決定去食少少椰絲，因為 super hungry。呢嗰個時間表先，好多人都會踩單車或者搭水遊車，因為呢個島都有啲距離咁。因為我哋會去沙灘，所以都未必會租單車啦。我網上推薦呢係有兩間嘢食嘅，一間叫做竹帶子，另外一間叫做 Canafu， 咁兩間都係附近啦，都係食麵啦，咁係人氣推薦，大家可以睇下有邊一間想食啦，都唔係好多餐廳嘅咋，呢度得3-4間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好笑啊！我哋揾咗兩間，一間係要11點先開啦，仲有半個鐘啦。另外一間原來星期日休息咯，而家睇下有啲咩食先。食呢一間，但係佢準備中，因為11點先開。入到嚟有一個好冰凍嘅抹茶，我哋係第一台客，跟住呢度望住個景，佢個環境幾好，跟住但係咧，因為佢係榻榻米咧，佢榻榻米好多蟻啊，我已經殺死咗第4隻啦。佢做一個白松山嘅梳打，跟住佢有呢啲沖繩嘅一啲sauce啦，跟住有叉燒同埋魚片，因為呢個超正。係炸蝦、炸蠔同埋炸，哇！佢隻蝦勁大隻喎，係火蝦、海蝦嗰啲，跟住炸蠔、炸魚，有飯啦，有一啖麵啦，跟住仲有啲小前菜啦，好似幾好食。我哋嚟嗰個應該幾好食。哇！好大份。唔正。唔正啊！有呢個大子。一家嘅感覺。呢個係咩啊？炸秋葵、炸蝦？唔係炸秋葵啊！好大隻啊！大蝦。係啊。呢個食下先。啲嘢幾特別咯，係辣椒油，但係有啲酒味，係沖繩嘅特產。其實呢度真係除咗玩水係冇嘢行嘅。有咩做啊？冇就係玩水咯，浮潛咯。浮潛咯。如果唔玩水嘅話，真係乜都冇。唔使。因為佢就係踩單車，但踩單車又冇咩睇，即係圍住個島係咁踩。跟住食嘢又好多星期日都唔開，原來，所以大家唔好星期日嚟。呢度係有2個沙灘嘅，一個叫做星沙沙灘，一個係可以游水，一個唔可以游水嘅。呢度有間旅館，可以入嚟住跟玩水，同埋夜晚可以睇星星嘅。但係如果你唔住喺度咧，夜晚就基本上冇咩船出翻去。而家我哋去緊 Kanoji Beach。哇！我哋到咗啦，好似好靚咁啊！好多人踩單車嚟咯。南都未試過海。係啊，有啲似嗰個唔係米豆腐啊！之前我哋去過台灣嗰度。哇！勁靚喎，好似陰陽海。係咯，我未試過游啲咁靚水嘅海。哇！有冇人游水啊？有啦，出到去啦已經。好靚啊！真係超靚啊！哇，超靚超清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，好細條嗰啲玻璃海啊叫做。啲魚仔啊，唔知佢喺度，大家真係好清喎。好靚啊！而家準備揾個靚位攤下曬沙灘。我哋而家喺呢一個嘅海中心，因為佢呢度係有一個灘中灘，所以咧我哋就過咗嚟啦。跟住喺呢度，個水大概去到心口咁深，所以我係慢慢行過嚟嘅。你喺嗰度上嚟嘅拍條片咩咧？呢度真係好靚啊，好似係一個平價版嘅馬爾代夫。仲可以游水，好多人游水。影一個360度嘅 feel 俾大家睇下。因為我而家喺海嘅中心，
要死啊！因為我唔識游水啦，跟住要跨越翻海中海慢慢過去啦。佢去到心口，跟住而家咧係護送物資，勁驚會跌，跟住係會濕晒啲 passport 翻唔到去，跟住好多嘢。而家係龜速咯，慢慢躝翻去沙灘截灘寫意。幾經辛苦，我終於由嗰邊嗰個白色岸爬到過嚟呢度，跟住啱啱仲要勁大浪，勁驚會 PK， 呢度佢啲阻力浮啊浮後已經勁驚腳都軟埋。我而家攤咗喺沙灘度，超攰，因為唔識游水真係只可以攤，同埋一定要有把遮。好攰啊！好似第一次咁樣攤，唔知今次會曬黑幾多度。噔噔，我哋又嚟到下一個沙灘啦，星星沙灘。呢度咧就可以買星沙500 yen，佢係有啲星星石頭嘅，跟住有啲人喺度刮緊。但係呢度咧就唔俾游水同埋出海嘅，因為佢有好多船啦，同埋佢即係危險。應該好似揾唔到咯，但我見啲相係有啲星星形狀嘅小細粒，係超級細粒嘅，所以應該好難揾。喺度眼都未揾到啊！真係好難揾喎。如果揾到嘅話，真係好 lucky 啊！既然自己揾唔到，就去睇下人哋嗰啲星星啦。真係好細粒，我見到係有星星形狀。而我想講呢，成個沙灘係冇嘢飲，跟住咩都冇咯。翻嚟啱啱嗰個沙灘，因為個沙灘冇啦停咗一架冰車可以買冰。好呀，跟住睇下呢度，小啤會唔會藥水味？有少少係勁藥水味啊！飲下，同埋好甜，同埋好似食素中毒咁。但係佢冇選擇之下，就係要死個。我好中意見到水牛車，我就係話點解一直都見唔到，好醜啊！原來呢度呢佢有啲小食檔，啱啱仲話好肚餓冇嘢食。估唔到我哋喺呢度玩咗差唔多一日，本身諗住半日遊，竹輔島1日遊。跟住我想講嘅係嗰個星星沙灘係唔值得去咯，係冇嘢嘅，你即係去打卡或者去揾下星星嘅啫。跟住去就去另外嗰個沙灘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嚟咗食呢間專門店，好好食間。呢間嘢係6點鐘閂，而家係5點半。啱啱好講到食呢一個。香港咧呢個牌子個午餐肉咧係好食嘅，係沖繩限定定係韓國？我唔知啊。總之上次食過好好食，我之後我都好中意食。期間限定嘅豆腐，哇黐線！啱啱即刻整，好熱辣辣，好似好好食咁。2個炸豬排入面夾住椰菜絲，跟住再又係蛋同埋午餐肉，係每一個都有，好好食啊 Later. 紀念下第一次食回轉壽司先。因為我唔食生嘢咯。嚟就食嗰個芝士蛋，好似勁硬咯，切到勁硬咯。我覺得個味係好食嘅，但係佢要解下凍先咯，勁硬啊！記錄一下我第一次食嘅回轉壽司啊！我而家咩都唔怕噶啦，我食生嘢啊！不過我唔食呢啲嘢，我唔食㗎。唔同錢咧，唔同顏色就唔同價錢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哦，好緊張啊！生魷魚啊！菠蘿好貴。波仔。好硬啊！唔知食緊啲咩？好硬嘅。都 OK 嘅，唔腥。章魚食唔食呢個？我喺度全部食甜品啊！好似好好食咁啊！呢個甜品佢係今日推薦㗎，試下先。哇！呢個係上面一啲好多嘢喎。係啊。栗子啊，呢個係栗子味啊，呢個係蛋糕嚟嘅，栗子蛋糕，我覺得芝士蛋糕好食啲。栗子蛋糕啊？嗯，我覺得講呢個。得啦。
呢個雖然咧有中英翻譯啦，但係好多都做緊商品，睇個圖咧未必知道係啲咩嚟嘅咯，幾容易標錯。跟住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佢係勁高咯，係跟住要遞高嗰隻手，同埋我高個頭咧會慢慢提咯，即係同埋咧佢嗰個咧係彈嚟彈去咧，係咁有唔同嘅嘢食咯。呢個呢個係呢個沖繩之三大高級魚喎。係啊，冇錯，試晒嗰啲高級魚去。高級魚我哋食貴嘢。係啊，咁呢個咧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飯好似一樣咁。呢個係島魚。呢個島魚。啱先就食咗另外一個高級魚，試咗呢個。你啱啱食咗呢個三大高級魚，你食咗兩款高級魚啊！你唔好再咁啦，俾人好笑。茶碗蒸嚟喎，真係佢有蝦啦，有豬肉啦，有粒白果啦，跟住有呢個唔知咩豬肉係啦。跟住我哋完成啦，我哋食咗3、6、9、12碟，全部都綠色，跟住有2個橙色同埋2個紅色同橙色，好飽啊！哈哈哈哈，走啦！去呢個超大型嘅扭蛋城，跟住之後就會去行 Donkey 扭蛋啦。跟住見到呢個勁得意啊！之後咧啱啱留咗第一個係 Hello Kitty，第二個已經係 Kurumi 啦。跟住我2個都中意啦，好 Top 1同 Top 2咯。跟住我男朋友係中意其他呢3個呢2個。跟住而家扭第3隻，睇下可唔可以扭到車王唔會重複。今晚勁好手氣啊！15蚊一個，好得意啊！我哋去咗呢個 Banana Park 睇星星啦。雖然呢度呢得2、3粒星星見面到啊，好細個幾點。如果呢去到好遠好遠呢，要揸起碼半個鐘嗰啲呢，就會成個天空都係星咯。好多星喎！好多星星啊，但係好微好微啊！我哋個手機好貴啊，但係肉眼睇係超靚咯。真係好多，唔知你哋見唔見到咯？一點一點一點嗰啲好細粒，呀，全部都係星星星星。不過呢，應該好多蚊。哇，真係好多星星哦，好靚哦，好正咯！而家呢，我哋去咗 Banana Park 呢睇星星，係真係睇到超靚啊！但係因為我哋部電話太廢咯，完全影唔到咯。跟住而家喺 Google 揾下夜晚星空點樣影啦。跟住上網睇完之後真係影到啊，影到2張好靚嘅相啊！但係肉眼睇就睇到咯，即係拍片唔得，影相影到2張。而家泊咗架車喺呢度遠啲嘅觀望台。呢度呢，除咗可以睇星星，仲可以睇埋夜景啊，好靚啊！跟住然後星星，啲星星好似大粒啲，其實好多好多㗎，不過大家影唔到俾大家睇，好微。